Hello， 各位好嗎？我係 Danny， 係加州 Sunnytown 地區中心嘅服務協調員。今日我想講下 HCBS 最終規則嘅第5項要求：選擇服務與支援。無論喺屋企定輔助你嘅活動，你都可以選擇用咩服務供應方同人員。你可以選擇由咩人支援你，只要你想，亦都有權更換供應方。Stephen 同 Dexter 就透過羽衣甘藍沙律、一杯即食麵同一出 Kevin Costner 嘅最佳電影學識呢一點。Hello Dexter， 整咗午餐俾你。唔該 Marsha， 我知你會係一流嘅 human，Gentleman 個 human 都係叫 Marsha 嘅。聽你咁講，希望你唔係因為我叫 Marsha 而揀我咧。唔係，梗係唔係啦。不過你真係好似 Jane Eaton 啊，佢飾演叫做 Marsha 嗰個 human。係咩嚟噶？係午餐咯。我晏晝不嬲食雞肉杯麵噶喎。Dexter， 你唔應該餐餐都食雞肉杯麵嘅。邊有啊？我嘅晚餐通常係食蝦肉杯麵。係咁，今日我俾你試下新嘢啊！不如我哋出去食咯。出去食？你對眼係會呃你嘅，合埋眼你要用原理。要我合埋眼？你係唔係真係識得打壘球噶？我識，你放心啦，我睇咗幻夢成真幾百萬次噶啦。你起好佢，佢就會嚟。起乜嘢啊？邊個會嚟啊？真係冇你符啊，豆丁。係另一套電影對白啊？咩話？你冇睇過豆丁小鬼隊嘅咩？你估我住喺戲院嘅咩？係咁嘅話，你就走寶啦。我哋休息下，食啲嘢先啦。Jedi 係時候要食啲嘢啦。點啊？係咪想食？我唔食得嗰啲嘢，因為我訓練緊。係咁，我哋不如入去睇下有啲乜嘢啱你食啦。首先我哋攞個杯麵，倒啲熱水就等佢熟，咁就搞掂埋1、2、3。你嘅 Stephen， 你可以捱到 Lofa 翻嚟啦。喂 Dexter， 想唔想交換午餐？我可以接受啊。你有 Marsha 真係幸福啊！佢整嘅沙律冇得彈。你都好幸福啊。Lucas 已經掌握到神秘嘅即食麵藝術啦。係嘅，但係 Lucas 佢始終接唔到波。至少佢唔會逼你出去，咪算好咯。你兩個啊，我哋企正喺度聽到晒噶。我哋交換啦。你指午餐咪換咗咯？唔係啊，交換支援人員啊。Lofa！ 各位好嘛？讓路俾 Gentleman， 木星環都冇咁難搞，跟住嗰隻碟。我諗你都知道 block 會點樣講噶啦。block 望實個波就得噶啦。全壘打，你真係肯定自己之前冇玩過壘球？冇啊，同你一齊訓練好開心啊！真係估唔到你咁有天分喎。多謝 Stephen， 食唔食小食啊？梗係食咧。Stephen 同 Dexter 最後都得到完美嘅支援人員，大家都有權選擇佢哋嘅服務供應方同埋提供支援嘅人員。記住啊，你所屬嘅規劃團隊服務嘅宗旨係以人為本，而所指嘅嗰個人就係你。